同大家做運動，全民運動 Go Go Go！ 我係 Jenny 林靜麗，喺我隔離就有 Brian。Brian，hello。嗱，好多時咧，生活上有啲小動作咧，大家唔為意，譬如係舉高隻手攞啲嘢啦，原來都用到好多嘅肌肉嘅喎，係咪咧 ，Brian？冇錯啊，正確啊！日常生活更加多，其實係好多我哋需要用一啲平時唔會訓練到嘅肌肉添。好，咁我哋就即刻開始我哋嘅練習啦。咁所以個動作咧就係咁樣樣嘅。咁啊，啞鈴首先練習下，我哋要用嘅係用腳力多啲，就唔好淨係用隻手咁樣舉上去。咁所以我哋首先咧練習下就係用多啲腳，用我哋嘅 hip 嚟到做嗰個帶動嘅力量嘅。咁個動作咁樣開始嘅，先擺喺前邊中間，然後咧就用隻腳輕輕摁下上去先。係啦 ，feel 下佢嘅凌空嘅感覺嘅。主要 feel 咧就係我隻 pat pat 咧要向後，然後用個盤骨推個力向前。咁我哋試幾下呢個先喎，可以。好。係啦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其實唔係隻手用力，係靠你個臀部同埋大髀去帶動隻手。冇錯啦。好。然後就推一向翻前。係啦，咁我點樣可以將呢個動力加大咧？只要加速你嘅起身。你就會 feel 到個重量會飛前多啲㗎啦。係喎。咁我哋試下轉另外一邊手落去 balance 翻你嘅 training。咁個臀部即係發力多啲嘅話，隻手就會自然升得高啲咯。係啦，都唔使用手拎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試埋左手都係擺喺中間先，然後就一樣 pat pat 向後上，係啦。然後加速嘅動作，快啲，快啲，係啦，嚟得下。OK， 好。最緊要記住一樣嘢就係咧，膝頭哥我哋唔可以向前。好多時我哋做下做下咧，可能你訓練緊嘅時候你攰咯喎條腰，咁就 instead of 咁咧，你就會變咗係咁樣樣，咁咧就變咗膝頭哥就會受壓啦。尤其是拎住重量嘅時候咧，就避免膝頭哥咁樣向前，係啦，都係用翻個盤骨做帶動，向後先，然後就收緊 pat pat 嚟到做嗰個發力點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第二個 part 咯喎，第二個 part 咧就我哋開始加少手啦。咁 instead of 始終你都要拎上頭頂啦，隻手始終都要用力嘅。不過帶動喺盤骨先，跟住然之後隻手先開始用。我哋又係有 timing 啊，最緊要係腳用咗先，跟住隻手先順勢拉一拉落翻嚟，腳手腳手。哦，即係比頭先第一個動作咧，係加多一個係隻手要拉一拉，好似跳舞咁啊 ，1 2 1 2咁樣嘅感覺。好啦 ，feel 翻下3下係個盤骨先 ，pat pat 向前，係啦 ，1 1。好啦，咁我哋加咯喎，準備 1 2 1 2，係啦 ，1 2係啦。咦？但我覺得咧 ，OK， 因為有呢個腳嘅幫手之後咧，其實你就算隻手拉上去咧，你 feel 唔到隻手有用緊力嘅喎。正確，做得啱咯，咁嘅證明係。如果你做嘅時候 feel 到手用好多力，咁就為止用得太多手就唔啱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直接上頭咯喎 ，feel 下。我首先練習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將嗰個重量擺喺膊頭先，然後幫助推上頭頂 ，feel 下喺頭頂嘅時候感覺係點先，又落翻嚟。係咪如果太重嘅話，就代表嗰個重量已經唔啱你咧？去訓練啦，係啦，我哋要一個係可以 handle 到嘅重量先。咁好啦，當我哋喺頭頂嘅時候咧，嗱，先擺上頭頂。好。好，當我哋重量喺頭頂嘅時候咧，記住條腰咧就唔好完全放鬆晒喎。如果唔係食晒啲力咧喺個腰度咧就有危險㗎啦。咁所以頭頂重量有頭頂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收翻個腹，係啦，令到個背脊咧收緊翻垂直嘅，咁就安全啲啦。咁樣落翻嚟啦。我想你舉高嘅時候咧，係手心係向入嘅。如果你揸住呢個就冇乜所謂嘅。如果你揸住個啞鈴嘅時候咧，我就好似托住個盤咁樣樣，托住佢。係啦，咁我就手踭用力多啲，就唔會咁多拳頭力啦。拳頭咧個手踭好容易曲，有機會會冚到自己。手踭推直咧就安全啲。之後你就會用翻呢個 hip drive， 1 2之後就會轉上去推上頭頂，好似一個超人咁樣拱上頭頂。嚟多一次，睇住咯喎 ，hip drive 1 2 3，順勢上晒去。利用個 hip 嘅 power 一次過上晒頭頂。係。咁我哋試下咯喎，連貫性喎。好，3 2 1。1 2 推 ，OK， 落翻嚟，係啦，再嚟咯喎，預備 hip 1 2 3，係 OK， 好，嗱，可以試下再連貫啲，快少少嘅手都要再推得快啲。好，預備3 2 1，腳快啲 ，OK， 好，休息，係啦。好有成功感喎！做呢一個動作，因為感覺上咧好似好勁咁樣咧，可以舉到上頭頂，舉到上頭。但係其實咧，老實講咧，隻手嘅力量咧唔係 involve 得好多，當然有少少，但最主要咧就係你嘅腹部啦、你嘅臀部同埋你嘅大腿係用得最多咯。冇錯，正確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咧，譬如拎重嘢嘅時候咧，記得唔好淨係用你嘅手臂力量喎。其實最發達啦就係下肢嘅肌肉。幫
安手咧，用下肢嘅肌肉嘅話咧，咁就做嘢嘅時候咧就會更加順暢，攞嘢咧就可以攞重啲啦。咁今日多謝晒 Brian。Thank you。好，下次再同大家一齊做運動，拜拜。